拍拖嘅情人啊，為博情人一笑，嗰啲咩上刀山啊、落油鑊啊、在所不辭等等嘅呢啲咁嘅毒誓咧，或多或少都會講過嘅。但係邊個亦都唔會當真，亦都唔會真係去做。只不過咧，我哋今日要講嘅案件當中，你嘅人咧偏偏當真，而且仲真係去做喎。咁呢件事係點發生嘅咧？最終又走向一個點樣嘅結局咧？唔使急，要講清呢個來龍去脈。仲要從一個被發現倒卧喺郊外草叢當中，渾身都係血嘅男人嗰度，慢慢講起。發現呢名男子嘅係當地嘅村民胡寶峰，當時佢喺郊外正準備挖野菜。警方去到現場之後，證實男子已經死咗。初步勘查，死者50幾歲，體型有少少肥。着住件白色嘅機恤、黑色嘅褲，身上有多處刀傷。警察確認呢名死者係死於他殺，死亡時間唔超過24小時。現場這趟痕跡，應該是拖拉屍體留下的痕跡，對，非常明顯。根據這個痕跡，這個壓痕還有這個反映出來的形狀，應該是一個人作案。要是兩個人，但是應該就是把他抬起來，留不下這種痕跡。技術人員喺離屍體20米遠嘅地方發現咗清晰嘅輪胎印，佢猜測呢度應該係兇手運送屍體嗰陣所留低嘅痕跡。屍體背部和肩部有10處創口，但是現場血量很少，說明這個不是第一現場，應該是拋屍現場。綜合咗上面所講嘅嘢，警察對案件有咗初步嘅判斷，兇手應該係一名男性，一個人，識開車嘅。而且咧年輕力壯，如果唔係佢，冇辦法拖動被害人嘅屍體，仲要抌落草叢當中，再開車逃走。以案發現場為中心，對周邊嘅村莊咧進行咗走訪調查。嗱，有人認出死者，話呢個人咧個名叫做劉蘭婷，58歲，係佢哋嘅村民。確認死者身份之後，民警馬上聯繫上劉蘭婷個仔。我就是覺得挺痛恨、挺氣憤的。我父親對你平時跟人都挺好，啊，也沒有什麼越下人的地方。劉兵話俾警察聽，爸爸劉蘭婷除咗種幾畝地之外咧，仲喺當地經營黑車。劉蘭婷開嘅係一部銀灰色嘅夏利。出事嗰日，佢仲曾經見到爸爸開住呢部車喺街上面走。當時出租車也不在了，不在現場，我們在其他地方也都沒有找到。而且他身上的錢還有手機這些，都不在。民警喺走訪調查嘅同時，亦喺度尋找第一現場。而就喺呢個時候，有村民就舉報啦，就話喺離拋屍地點3公里遠嘅一條公路上面，發現大量嘅血跡。除咗血跡咧，公路上邊仲有2隻皮鞋，一個鞋墊。因為劉蘭婷被發現嗰陣，佢係冇着鞋嘅，民警就懷疑呢個地方應該就係劉蘭婷遇害嘅第一現場。通過現場發現的鞋，和那個血跡的提取，鞋的比對，他的穿着呀，兒子呀，這個都知道。鞋就是後來咱們確認就是死者的鞋。雖然確認咗兇案嘅第一現場，但係呢度除咗死者嘅物品之外咧，民警並冇提取到其他嘅證物。咁兇手究竟係邊個呢？警察依然係毫無頭緒。於是民警重點走訪出租車嘅停靠點同埋沿街嘅商鋪。當排查到一間小賣部嘅時候，民警從老闆嘅口中得知到一條線索。小賣部嘅老細話，9月26號案發當日，有個20幾歲嘅後生仔特意向佢打聽當地出租車嘅價錢，話要去先鋒鎮。正好就借過。借過，剛才沒什麼。劉蘭婷遇害嘅第一現場就係通往先鋒鎮嘅路上，而呢個後生仔要打車去嘅，亦都係先鋒鎮。民警決定順住呢條線索一路查落去。老闆仲話呢個後生仔問完情況之後咧，買咗包貴煙，食完煙之後咧，隨手就將個煙頭抌入咗樹坑裏頭。好像有什麼心事，然後呢，蹲在門口抽了一支煙，正在考慮什麼事情一樣，就是比較反常。民警將帶翻嚟嘅煙頭做咗 DNA 嘅檢測，結果發現呢個後生仔以前並冇喺公安機關留低案底嘅。據小賣部嘅老細回憶，
買煙嘅嗰個後生仔大概米7左緊，體態偏瘦。俾佢印象最深嘅係嗰個後生仔着住一對白色嘅旅遊鞋，非常之醒目。根據老闆嘅描述，民警決定調取原街嘅監控視頻，希望能夠有所發現。就是在這個商店的向西不太遠的一個私營金店裡面，這個商店安裝有監控錄像，咱們從裡面調取了一段視頻。就係呢個後生仔，案發當日從金店門前路過，經小賣部嘅老細辨認，呢一個呢就係喺佢店裏頭買煙嘅嗰個後生仔。為咗查明呢個後生仔嘅身份，民警攞住視頻四處走訪，經過連日嘅調查，終於傳嚟咗好消息。一個叫做黃芳嘅村民喺案發當晚，佢曾經見到咗劉蘭亭開車嚟過佢哋村。案發當天晚上，就看到了受害人的車停到了村口的路上。當時因為車有燈光，他也看到了司機就是咱們的被害人劉蘭亭。黃芳同民警話，佢同劉蘭亭呢係認識嘅，所以唔會睇錯。當晚時間係晚上8點鐘，車停低之後呢，佢仲見到個20幾歲嘅後生仔從車上面走咗落嚟，一路咁走咗去佢鄰居嘅屋企。20歲左右這個小後生，這個後生說了一句話，說是：哎，我二姨家沒有人，燈已經拉卸了，我二姨可能睡下了，那咱們往回返哇。黃芳話：佢嘅鄰居屋企呢，正好有一個20幾歲嘅外甥，個名叫做劉強，經常過嚟玩嘅，所以佢對劉強好有印象。經過調查，劉強22歲，民警從時間上推測，劉強應該係案發當晚劉蘭亭搭載嘅最後一個客人，因此呢，劉強有作案嘅嫌疑。案發的時間和案發以後，就在於他的居住地找不到了，這個人就失蹤了。就喺呢個時候，辦案民警接到隔離市公安局嘅通報，對方就話喺佢哋轄區裏頭呢，發現咗一部可疑嘅銀灰色嘅夏利車。辦案民警聞訊之後，馬上趕咗過去，只見眼前嘅呢部夏利車，車體血跡斑斑，車裏頭呢有大量嘅煙頭、礦泉水樽以及行兇嘅匕首套等物件。經比對車牌號碼，確認呢部車呢就係劉蘭亭嘅。出租車提到了嫌疑人的生物檢材，然後咱們做 DNA 進行比對。經過比對，從劉蘭亭車上提取到嘅嫌疑人嘅 DNA 信息，同此前喺貴牌煙斗上面提取嘅 DNA 信息係完全一致嘅。咁就講明咗賣煙嘅呢個後生仔，亦即係話視頻當中嘅呢個人就係嫌疑人。而呢個時候，經過多方查找，民警發現劉強已經去向不明。佢哋決定正面接觸劉強嘅父母。猜這個小孩，你是不是你的小孩？不是。不是。那你的小孩是在哪？在東勝。最近回來了？冇回來。劉強嘅父母都話，視頻當中嗰個後生仔並唔係佢哋嘅仔。涉及到自己親生的兒子，又是一個命案，咱們對他說的話當時也不是100%的就相信他說的。於是民警諗到咗一個檢測嘅辦法。找到父母親的血壓採集了以後，進行了 DNA 比對，最後從這個 DNA 上排除。結果顯示，案件嫌疑人嘅 DNA 信息咧，同劉強父母嘅 DNA 信息有好大嘅差異。劉強嘅作案嫌疑被排除咗。喂，幾咁艱難先揾到線索，就咁斷咗，案件偵破又翻到原點。想喺茫茫人海當中揾到呢個人真係唔容易噶。不過民警相信，既然兇手嚟過當地，咁佢一定仲會有其他地方留有信息嘅。警方假設嫌疑人係從其他地方流轉嚟呢度作案嘅，咁呢個人肯定要住宿嘅，要食飯噶嘛。嗱，根據呢個假設，民警重點排查當地嘅旅館同埋飯店，但係並冇咩發現。喺重新梳理案件信息嘅時候，辦案民警產生咗個疑問。此前小賣部嘅老細提到，嫌疑人曾經喺佢嗰度買過煙，當時係晏晝3點鐘，而據目擊者黃芳所講，佢係喺晚上8點鐘睇到咗劉蘭亭搭住嫌疑人開車入村嘅。呢中間將近有5個鐘頭嘅時間，嫌疑人又去咗邊度呢？或者要玩，那麼我們對一些場所的一些，一個是街上僅有的一些監控，
进行调取。第二，他有没有在網吧上網的記錄？鎮上總共有3間網吧，民警將呢3間網吧案發嗰日嘅監控視頻全部拷貝咗翻嚟，反覆咁觀看，終於有咗收穫。一間網吧嘅視頻資料顯示，9月26號晚上7點40分，一個後生仔從座位上面企咗起身。喺佢轉身嘅嗰瞬間，民警注意到佢所着嘅白色旅遊鞋同埋黑色嘅外套，呢2點同犯罪嫌人嘅衣着特徵係非常之吻合嘅。調取了個當天就這個時間段的，就是這個後生在網吧上網這個上網記錄，他是用實名制刷卡上網的。登記信息顯示，呢個人叫做薛占全，22歲，內蒙古人。薛占全喺當地有一個女朋友，係開飛髮鋪嘅。警方分析，薛占全好有可能就係匿埋喺佢女朋友嗰度，為咗唔打草驚蛇，民警以顧客嘅身份走入咗呢一家理髮店。交談大約過了有3分鐘，薛占全就從門口進來，看他的長相，看他的體態，我就可以確定他應該是薛占全。確定身份之後，民警馬上將薛占全抓獲。經過比對，夏利車上面提取到嘅指紋同薛占全完全相符。證據面前，薛占全承認劉蘭婷係佢殺嘅。我只想弄輛車，我也沒想行兇殺人。據薛占全交代，案發當日晚上7點40分，佢從網吧出咗嚟，咁啱得咁巧碰上咗劉蘭婷喺街上兜行，於是呢，佢就上咗佢嘅車。當時大爺問我了一聲：你走吧。我說走呀。然後他問去哪，我說去張冷。然後大爺就把我拖上。薛占全話去張冷村借一個房子，到咗地方之後，佢隨意指咗棟樓，就話呢度係佢姨姨嘅屋企，然之後就話屋企冇人，就叫劉蘭婷呢再帶佢翻去。而咁啱得咁巧呢一幕呢，就俾鄰居黃芳睇到咗。翻嚟嘅路上，薛占全謊稱話要小便，就將劉蘭婷呃咗落車。我倆都小便，然後小完便以後，當時我腦子真挺亂的，我啥話都不敢說，就直接把大爺給捅了。喺路邊捅死咗劉蘭婷之後，薛占全就將劉蘭婷嘅屍體咧搬咗上車，駕車離開咗案發現場。而之後咧就將劉蘭婷抌去咗一個雜草叢生嘅地方，將作案嗰陣嗰件血衣咧就抌到咗一個公共廁所裏頭。案件嚟到呢度，總算係水落石出啦。薛占全就係殺害劉蘭婷嘅兇手。一個22歲嘅後生仔，點解會走上搶劫殺人呢條路嘅呢？嗱，面對審訊，薛占全嘅殺人理由竟然只係為個女朋友買份生日禮物，咁就令到所有人都大吃一驚。佢嘅犯罪動機竟然就係咁簡單到令人唔可以相信嘅。咁又係一份乜嘢嘅特殊禮物，令到佢走上呢條不歸之路呢？薛占全話，其實最初嘅目的只係想揾少少錢，買件禮物俾個女朋友。我就給他許諾，我說等你生日的時候送你一條項鏈。薛占全話，佢16歲嗰年喺一間汽車嘅修配廠度學徒，每個月只有50蚊嘅學徒費。之後呢，就改行做燒烤生意，收入亦都慢慢有所起色，每個月都可以賺到2-3千蚊。咁樣嘅收入喺當地算幾好噶啦。而且喺呢個時候，佢認識咗一個叫做阿梅嘅女仔，兩個人好投契，好快啫就確立咗戀愛關係。薛占全想賺多啲錢，將來呢可以開個燒烤檔，願望係美好嘅，之但係過咗幾個月啫，薛占全呢個夢就被無情咁敲碎咗。就是今年得乙肝以後，不是找了個對象，然後對象意思就是說我得乙肝不能幹重活，然後就去對象那兒，在對象那兒養病。之後，薛占全就住咗阿梅嗰度，生活上面所有嘅花費都係由女朋友嚟承擔。時間耐咗，阿梅呢就有啲厭煩啦，總係用說話嚟嘲諷薛占全。就是那樣，他呀罵我沒錢，要不就是說這說那的。但還是挺現實的。沒有，因為當時我確認為自己
这一点也不像男人。为啥？因为5多22，还要靠女人養。身體同精神上嘅雙重煎熬，令到薛占全呢內心硬係谷住一啖氣，就係要揾一筆錢翻嚟證明俾個女朋友睇。而咁啱得咁巧，阿梅生日就快到啦，薛占全打算送一份似樣嘅生日禮物嚟挽回翻女朋友嘅心。9月26號，亦即係話案發嘅當日，佢話俾女朋友知自己要翻趟老家，為女朋友準備生日禮物。於是薛占全呢就買咗一把刀，嚟到咗鄰近嘅鎮尋找搶劫嘅目標。當時也沒想到後果有這麼嚴重，只想着給他掙錢，讓他看我也不是個沒用的人。雖然我有病，但是我能給他掙錢。準備妥當之後，薛占全去咗網吧，一直玩到7點40分。呢個時候天已經黑。薛占全出門之後就搭上咗劉蘭婷部車。平時連劏雞都唔敢嘅薛占全，呢個時候陷入咗矛盾同埋糾結當中，到底要唔要搶劫呢？而就喺呢個時候，阿梅打咗個電話過嚟，問佢生日禮物準備成點。女朋友嘅電話令到薛占全頭腦發熱，最終佢就做出咗悔恨終身嘅選擇。那麼現場的情況非常慘，那麼死者身上被捅數刀，他殺人以後搶到的錢要為女朋友買生日禮物。薛占全最終因搶劫殺人被法院判處死刑。那覺得判死刑重不重？不重。為什麼不重？以前背條上命，挺後悔的。怎麼後悔？對他娘是被他回家開始退。覺得對得起父母。你做這種事情說點安慰他們的話。人生絕大多數嘅後悔都係冇機會重嚟嘅。薛占全認識得太遲啦。至於愛情嘅本質係咩呢？相信薛占全入獄都冇搞清楚，以為揾到一筆錢就能夠為女朋友買份生日禮物，就可以徹底咁贏得女朋友嘅感情同埋尊重。你真係懵到上心口啊，老友！女人愛嘅係男人嘅事業心，需要係一世節嘅安全感。如果女朋友知道自己心愛嘅男人係通過殺人掠貨取得佢財富，佢可唔可以相信你帶俾佢一世嘅幸福呢？